好啦，美國咧就呢個愛潑斯坦案咧係完全咧將西方咧所有嘅民主價值啊，所有嘅道德高地一鑊過全部破產啊！就係一條友啫就可以搞彎晒整個道德高地嘅領域。咁啊點解咧啱啱我睇完呢個愛潑斯坦嘅 Netflix 嘅紀錄片咁啊好大嘅感觸即係咁撲街嘅都做得出嘅。佢唔止係撲街啊，直頭係叫做 evil 啊，邪惡直頭係用邪惡嚟形容。佢係搞啲靚妹啦細至14歲啦，亦都有證人咧話佢咧有血祭嗰啲 BB。以前咧我都唔信呢啲咁嘅所謂嘅陰謀論即係話咧希拉里咧專食細路仔。咁而家咧嗱，當然啦冇實際證據佢係有食過 BB 嘅，咁但係有所謂嘅目擊證人咧曾經講過佢係有血祭過 BB，或者係你諗起就算佢有冇做都好佢搞啲咁嘅細路仔咧都係一個撲街。甚至咧係將整個西方社會所有精英界別一鑊過拉落嚟一鑊過死。所以咧嗱，唔好再同我講咩西方嗰啲咩仁義道德當然即係有好人嘅。咁但係我哋睇到呢啲好出名嘅、好知名嘅，包括 Mark Zuckerberg 嘅、Elon Musk 嘅、Bill Gates 嘅呢班友咧，同佢呢個愛潑斯坦Jeffrey Epstein 咧都能夠扯得上關係。幾恐怖呢單嘢仲有特朗普添嘛，係咪？咁當然啦，個個走出嚟澄清，我冇聯絡㗎啦，唔關我事㗎，10幾年冇聯絡㗎。但係咧，Bill Gates 個前妻露咗餡啦，喺佢嘅訪問當中咧就話我哋嘅婚姻某程度上咧，亦都係因為呢個 Jeffrey Epstein 最有趣嘅事咧就係咧呢個愛潑斯坦咧利用咗咧一種 KGB 常用嘅一種方式咧係點樣咧？就係拉呢啲政客落水，然之後揸住佢呢啲所有嘅證據。你諗下最詭秘佢嘅私人倒敘點解全部都係閉路電視咧？你有冇諗過咧？就係要揸住呢班咁嘅精英嘅把柄。咁當然有陰謀論話佢係 KGB 啦，咁呢個係冇事實證明嘅，只不過係一個猶太人佢出身亦都係一個老千仔。咁最終咧唔知點解咧，佢有大把嘅資源、大把嘅錢，好快90幾年嘅時候已經咧係能夠住喺 Palm Beach 啦，講緊過億嘅物業。而呢一種揸住呢啲精英嘅把柄咧，究竟係咩嘅名詞咧？有個學名就叫 compromise。究竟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你如果揸住一啲政要嘅把柄，然之後咧，當你有需要用到嘅時候，你就攞翻呢啲證據，然之後勒索呢一班嘅所謂嘅精英，而達到自己嘅目標。好多以前嘅 KGB 咧都係利用呢種咁嘅方式嘅啫。太陽底下無新事呢啲咁嘅伎倆咧，其實好多國家都有用噶啦咁自己腦補一下啦。咁但係咧呢鑊嘢咧就完完全全將西方嘅所謂嘅自由嘅價值人權民主等等呢啲所謂佢哋高舉嘅所有嘅旗幟咧，完全崩壞完整地崩壞所以咧人類咧記住係性本惡從來都唔係性本善嘅。小朋友嘅時候最中意係咩就係爭嘢玩啊嘛。如果我哋性本善嘅，點解我哋唔讓下人呢？係咪？咁點解我哋細個嘅時候冇人教育我哋嘅情況下，我哋係必然爭嘅？嗱，大家再重複一次咧，呢個 compromise 呢一種咁嘅方式咧，係揸住人把柄，記住啦千祈唔好做，千祈唔好學。OK， 好啦，我係商道嘅 James，加油！